我都冇辦法有啲人我都揾唔到我有日就玩都有玩咗㗎啦，你揾嗰啲即係打你老細揾啲嘢做。呢排即係好撚多次啊！真係啊！其實即係講個過年講個過年點啊過年有咩發展啊？我話我做緊嘢，我而家喺度做緊嘢，搞緊啲嘢我話講咗好耐，我話你講咁耐，你又入翻正軌啊，好唔好？又話食飯，又話呢樣又話嗰樣，啊！我過咗年準備啲嘢嚟做。你都知嘅，我哋斬嘢做，冇半個嘢做，少少嘅睇人做咧，嗰啲係做咧又搞頭。聽㗎咋，黑仔幫呢度有料啊！黑仔幫拍過，黑仔幫都拍過。喂，玩嘢啊！以前服務收咗。打攪啲嘢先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點啊？有咩好嘢咯？delay 喎，搞乜嘢啊？係咯，佢點講？冧人頭。高人頭，高人頭。點解仲開唔到車嘅？點解？車服務受阻啊嘛，啲車自己曬。嚇咪話？哦，唔得。喂，嚴重 delay 喎！過咗年新年喎。哦，終於開車啦！播咗2次，終於開到車。我都唔想翻入去啦。我記得之前佢都話要84咯。上次都好似82、83。啱啊，都好啊。大唔細最好啦，呢啲係嘛？出年4月份我死咗，你揾唔到我㗎。
就係好碼頭可以間中都有收入嘅。我成日嚟㗎佢。我都要做啦，我幾廿歲人都要做下揸行咁心頭咯。我俾佢㗎，即係譬如佢話你哋咁後生，你哋咁後生，睇下我。即係譬如聽住先啊！我都係咁樣諗，所以我咪同阿豪查咯。阿豪因為阿豪嗰啲功夫喺我想做唔到頭啦，但係我都要拍，我都要拍電視。做嘅嘢都同佢有，所以同佢有咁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。冇辦法可以拍得到，我話差唔多年紀嗰啲算啦係。佢揾唔到錢我使啊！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。喂，玩嘢2次咯。陣間嗰個有個列車服務受咗，敬請原諒。嗰個陣間又要播，停先。嚇？我講乜嘢？講中咗啦！嚇？講乜嘢？講中咗啦！嚴重啲咧，嚴重啲咧，今日應該講係。白聲㗎係嘛？嗰個啊，而家搞光秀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行個站後，凳頭80蚊頭，屌啊！啲都唔係400幾蚊一粒，都唔係揾唔到乜食，緊夠做，難做㗎，阿師哥難做㗎，揾死吧你！因為你兩揼頭啊嘛，你應該80粒頭加30蚊大頭，咁嘅嘢，咁咪即係400零蚊啊！冇得入㗎，冇得入㗎。我反而又揾得入，因為大頭高，我成我入2兩百蚊大啊！侵3侵4。你咪坐啊，過嚟收你飯咯。我而家冇你晒啊！我而家冇。F 咪壞咗，試開入唔新嘅 App，啱啱我第一開唔啊！唔小心啊 ！App 等陣，我做咩啊？無線新聞個 App 突然之間開唔到咯。嚇！但我而家影緊喎，點開啊？點解你要拍片嘅？我想影下記錄啊嘛，1721就嚟退役，我唔想之後影唔到啊！1721唔係咁。我驚佢之後2月中真係退咗役，咁就影唔到啦，要影今日影啦。請勿靠近車門，我點樣對你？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。我陣間再聯絡你啦，我陣間再聯絡你啦，我哋今
蚊一個大校，都冇點搭車。我話係呢度對啲大校生嚟嘅閪佢啊！大校我都超夠你唔聽佢電話？因為呢個人咧成日都係喺學校遇到啲乜嘢事咧，跟住就即刻打過嚟去求救，佢都唔當我係朋友嘅，每次佢成日都唔揾我，跟住學校一發生事咧就即刻嚟同我嗌救命，我又唔係同佢一間學校，淨係識得揾我幫手你跟成日約佢出街，跟住就以各種理由去各種藉口去拒絕，跟住每次學校咧佢發生啲咩小事咧，雞毛蒜皮嘅事咧就喺度嗌晒救命打俾我去求救，所以我唔想聽佢電話，佢都唔當我朋友。唔知今日有邊個會追17121路？一個劉俊廷嘅朋友啫，但係你唔識㗎。我整個薯餅，然後揀我係屋企蚊定我左手得，我右手得，佢話左手唔得，右手得嘛。咁得 OK 啦，冇問題㗎啦，得啦，你得啦。依家相當溫暖喎，佢上面寫。不如行住車頭先啦，我哋。啊咁早？哦，好啦，呀，等陣，等我陣。請勿靠近車門。唔該。哇，咁啊！哇，唔好再行啦，太逼啦，行唔到啊！由頭先行啦。唔好喺度逼啦，都唔係咁好。因為試過油塘開始行，跟住行到去第4卡，去到調景嶺。OK。咩啊？聽唔到。對面咩 M train 啊？我都睇唔到。19723，19723，你睇到 ？OK， 行啦，行車頭。我今次係我第一次影行記，係由彩虹影咗去條頸嶺。之前係反方向，而且牛頭角開始影，仲要係我朋友出189、188。Hello， 梁柏希。Hello。係啊 ，Isaac friend 唔嚟追嘅，通常你嚟追咧，佢都會嚟追㗎。一定嘅。我今日咧，我唔係特別追嘅，我同啲 friend 咧喺德寶，居完德寶之後咧，跟住之後我行到去B 出口嗰個位嘅時候，望住上面條橋，見到架05啊嘛，咁我發現有料唔對路，係啊。咁人哋就我拜拜，我都喺車度。下一站調景嶺，乘客可以轉乘將軍澳線往寶林線。
哎呀，講唔切啊！ and 到半倉內，將條不出離港的人請所有乘客落車。請。唔該司機。